Honey，呢度咧唔知係咩街嚟㗎，但係好多嗰啲咧好笑㗎。呢個咧超驚咧係咧超級多離心力咯，所以我唔會咁玩。跟住佢哋只係玩呢個就係呢度嘅街景咯。呢應該全部都賣即係餐廳嚟嘅。跟住今日得3個人，呢個 Sam 跟住呢個 Becky 又見佢啦。嚟啦！你好，你好。會有頭嗱，呢個就係咁樣啦。跟住頭先我哋玩咗媽咪嗰個，跟住我以為好驚，就係好有啲，因為黑掹掹，會有頭，因為黑掹掹咧，跟住之後係過坑車嚟嘅，佢寫住話係，跟住有啲好彩佢冇乜離，都冇離心力嘅，好彩即係咁樣啦，就係咁樣啦。我俾你睇下個人號碼係，等陣啦。係啦，我哋就係咁樣啦，跟住啱啱去玩水啊，跟住一衝過嚟玩呢個，跟住夜晚就去睇下行下街咁樣啦。今日天氣唔錯啦，之後但係唔會話好曬，不過都黑咗又其實。而家我哋就唔知去邊啦，睇下點樣啦。呢個就係 Universal 嚟嘅，呢個係啦，咁好啦，拜拜，Honey。